大家好，我係 Ivan，歡迎你收睇我嘅影片。如果你第一次收睇嘅話咧，我呢條影片咧就係記錄我幫一啲女 model 或者女 artist 嘅朋友喺日本拍攝人像攝影嘅記錄。如果你都中意睇靚女啊、睇日本風景嘅話咧，咁你就留低啦。呢個系列咧上一集咧係叫做東京散步女子攝影記錄嘅，咁啊本身諗住都係圍繞住東京去拍攝啦，咁但係估唔到第二集咧我已經離開東京啦，去咗遠少少嘅橫濱。今集我就請咗經常喺日本同埋香港兩邊走嘅 Ariel 啦，而今集我哋一齊去嘅係喺橫濱八景島 Sea Paradise 樂園入邊嘅水族館。Hello Ariel。Hello。好，出發。こんにちは。行きましょう。係。今日我俾你氹到喺東京以外嘅地方，我哋嚟到呢度係橫濱嘅八景島。其實我係冇去過水族館，即除咗海洋公園之外，冇嚟過。期待。水族館咧，影相其實好難影嘅，因為咧長期都好暗呢度。冇錯啦，影水族館對我嚟講最大嘅挑戰咧，就係因為水族館好暗啦，咁啊長期咧個人都係會背光嘅，所以如果要影人都要影得清楚嘅話咧，係要盡量黐埋去塊玻璃度。你自己中唔中意去動物園或者水族館嘅？冇話特別中意嘅，但係見到都會好興奮。即係其實我係好矛盾嘅，因為我係好中意見到動物啦。但係我覺得佢哋俾人係啦，即係但係因為有啲就話你去呢啲動物園去水族館咁樣，你就好似助長咗佢哋去捕捉啲動物咁樣。咁但係我唔去呢啲地方，我就睇唔到佢哋啦。咁我唯有相信即係日本呢邊啲動物園、啲水族館人道啲啦。係啦，人道。希望佢哋都住得開心啦。地方係足夠。好正喎！呢個有佢哋嗰啲名喎。靚啊！唔識讀。係咪真係認到㗎？但係影水族館又冇理由下下都黐住個玻璃㗎嘛。咁啊，有時一啲好大塊嘅落地玻璃啊，我覺得呢啲位咧係適合影一啲 silhouette 啲，即係一啲剪影嘅效果。咁所以個人咧，你係預咗會 under 㗎啦，因為塊面咧係冇光嘅，咁而亦都唔會俾你用閃光燈啦。咁呢啲位咧就可以自己留意翻，可能叫個主角咧，佢可能多啲側面啊、抬高頭啊，令到佢面嘅輪廓咧明顯啲，咁咧就會好睇啲啦。你條頸好搞笑。今次咧我就用咗啲黑科技咧去俾大家睇到我相機上面嘅一啲數據。咁而家就顯示住 EV 咧係負2/3級。我部相機咧係用中央重點測光為主嘅。咁啊右上嗰啲光位啦，其實原本係再大範圍啲咁樣爆嘅。咁所以咧我就將佢校咗負2/3級，令到嗰個光位盡量嗰個爆嘅地方少啲。而暗位咧，因為我知道我有得推嘅，咁所以我就寧願佢可以 under 少少嚟處理啦。唔錯。喂，呢個好靚啊！呢個你靠埋去睇啊。係啊。另外咧，影水族館咧，我覺得係器材先決嘅。我呢部係一部 full frame 嘅相機啦。你見到我而家 ISO 咧上到12800咧，啲暗位依然係見得人嘅。咁如果你唔係 full frame 係 APS-C 嘅相機咧，就有可能已經好多 noise 啦。同埋咧，我而家係定咗係125/1快門啦。呢個係我覺得最慢嘅可用快門。再慢啲嘅話咧，嗰啲魚全部都會有 motion blur 啊！你男朋友係日本人？係，但我哋喺香港認識。點解嘅咧？點解我喺日本住咁耐我都認識唔到日本人？日本異性點解？可能就係因為佢個人係住喺外地先想認識外地嘅人。咁但係佢係咩場合認識嘅咧 ？App。哦 ，OK。呢個 part 好似幾靚。係要去。哇！影到啊！佢啱啱埋嚟控埋你塊面度。我使唔使做啲咩？即係呢個得，你控埋多少少玻璃啊係。同埋咧喺水族館咧影，其實嗰個色溫咧係好難去摸㗎。咁而家呢一度咧，你見到可能哇，點解咁藍咧？比我 video 嗰個嚟得藍咧？咁呢個係我個人喜好咁啊，所以大家呢個就我覺得冇乜準則啊，即係你就算用佢自動嘅白平衡都係會錯嘅。咁所以呢個睇下你現場
嘅時候，你校一個啱嘅色溫啦，定係你事後喺後期執相嘅時候去處理啦？剪影咯，可能要好似你嚟嗰個花係有冇托起咗？好啊，好啊，又多一步。OK， 咁你個身盡量要挨控出多少少，係啦。我見你其實喺自己 IG 都拍好多片啦，即係嗰啲係你自己拍㗎嘛？係啊，即係所以其實你係有識做幕後嘅嘢，都識嘅，都有接觸過幕後工作。但係咪即係俾你揀啊？你中意幕前多啲定係幕後多啲咧？其實兩樣都中意嘅，嗰個感覺唔同，個一個挑貪心戰。但係我自己 IG 拍嘅片就因為自編自導自演，再自剪啦，跟住成個完嗰件事之後就會好有成功感。哦，咁係。哇！有人嚇！哦，清潔緊。結啊！ Sea Paradise 樂園入邊咧，其中一個出名嘅景點就係呢一個海豚水族館。由於佢上邊咧係透光啊，咁所以可以有個好靚嘅自然光。咁影呢一種海底走廊咧，由於人多車多咧，咁所以我都有幾個技巧可以分享翻嘅。哇！呢邊好影好多，有陽光就係嘛？第一就係呢一種啦，挨向個玻璃。今次咧唔需要面向玻璃，而係面向陽光。咁亦都可以低炒翻少少啦，盡量用翻呢個魚缸做背景。如果你有 CPL filter 咧，咁呢個時候咧就絕對啱用啦。咁由於我係冇呢支鏡嘅 CPL filter 咧，所以我呢個冇用。有時係會見到有少少反光倒影嘅。真係擸到嗰兩條海豚啦。而另一個技巧咧就係要避開啲人咧，就盡量低炒，有咁低得咁低。當然都要睇你 model 嘅接受能力啦。咁呢一張咧就見到一個超低炒，而記得咧 model 咧又要借視線啦。雖然你見到海豚咧喺佢後邊，其實佢隻眼唔係望緊海豚嘅。咁呢啲情況咧就要扮係望另一個方向啦。咁啊感覺上你好似望緊佢，其實咧就借緊視線嘅啫。你如果望我呢度咧，你企翻頭先個位先，係啦，視線望呢度。除咗順光之外咧，我覺得逆光咧有時都好靚嘅。咁啊嗰個陽光咧啱啱好喺人嘅面嘅邊緣位去做一個 highlight 咁樣。另外啊，呢個場景都好適合影呢一種直倒，盡量攞高啲，攞晒成個空間，好似呢個人個主體咧就係俾啲海水啊，俾魚去包圍住呢一種感覺。すごい。揾到你哋啦！正如我上一集講啦，咁有時咧，其實影人像攝影咧，唔一定要下下 focus 喺個人度嘅。咁我呢度咧就 focus 咗喺背景嘅海豚嗰度啦。咁而個主角咧，只需要俾一個正側面我，咁你睇佢輪廓咧，其實你都知道係佢本人啦。喂，企中間啦，企中間啦。而最後咧，咁啱原來3點鐘咧就係佢哋嘅表演時間啦。咁後邊咧就見到有啲人咧喺度睇緊表演啦。咁我哋就趁呢一個空檔咧，就走翻去呢個位，咁就可以影到呢一個空間，感覺好似冇乜人咁樣，咁而可以影到一個人嘅全身，又影到個景啦。咁第3張相咧，我係甚至乎做埋後期啦，將嗰啲人去 blur 咗佢，咁個效果都好似幾好啊！哇，好難呢張，好送俾你，多謝晒，今日唔該晒，辛苦晒。八景島 Sea Paradise 咧，其實係一個好大嘅主題樂園嚟嘅。咁啊，除咗我哋今日去嘅水族館之外咧，佢仲有好多遊樂設施嘅。咁啊，水族館同遊樂設施啦，都係要收費嘅。但係啊，呢個島啊，本身你嚟咧係唔使錢嘅。咁佢有好多景點啊，好多好靚嘅地方咧，可以俾你影相嘅。所以我覺得呢個地方除咗適合嚟拍拖之外咧，仲好適合一家大細嚟玩嘅。呢度咧絕對夠你玩一日啊！如果你對呢個地方有興趣咧，我將佢嘅資料咧放咗喺下邊嘅資訊區嘅。多謝你收睇到片尾，我今次咧都係準備咗張 postcard 送俾3位幸運嘅觀眾。參加方法好簡單，只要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， 再答我之後落嚟嘅問題咧，就有機會得到呢一張 postcard 噶啦。而今次咧仲有其中一張咧係有 Ariel 嘅親筆簽名嘅。問題就係 Ariel 究竟係第幾次喺日本去水族館呢？喺下邊嘅留言區寫低你嘅答案啦。咁我會喺1個星期之後啊，就會抽出3位幸運兒噶啦。咁就會喺日本去寄出呢一張明信片嘅。多謝你支持我嘅創作。如果中意咧，就 share 俾你嘅朋友睇啦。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